Hello 各位，今次係樂哥2025年荷蘭之旅嘅下集，帶你睇勻荷蘭6個城市、7個地區，等大家了解下荷蘭除咗鬱金香同埋風車之外，仲有好多值得大家去觀光嘅地方。5日4夜嘅旅程，基本上4日都係天晴，只係有一日陰天落咗毛毛雨，咁啊非常之好彩嘅。第二日一朝早，我哋就喺 Vingerveen 地區嘅酒店租咗一個單車，用36歐踩返去126號巴士。如果唔係行路咧，係要超過40分鐘㗎。話咁快就到咗梵高博物館，第一層就係睇下梵高嘅生平，咁記錄咗佢一啲嘅 timeline， 幾時咩年就做咗啲乜嘢，同埋佢身份入邊亦都係有一啲唔同嘅轉變。唔係我出世唔喺度，呢係過身啦應該。And dies 2 days later on. Sorry， 行翻去頭先。Vincent van Gogh was born in Zundert, the Netherlands, March of 13th. 呢個係 Van Gogh 嘅兄弟應該，今次 Tesla 嘅。以前喺網上都見過梵高係有唔少嘅自畫像，嚟到先發現原來佢有更加多嘅自畫像係我哋未見過嘅。咁我相信可能佢本身性格會唔會都係有一啲自戀嘅傾向，真係有非常之多，我相信都超過50幅。咁我見其他嘅畫家喺我印象中咧係冇咁多嘅自畫像嘅。呢個博物館除咗梵高嘅作品之外，亦有唔少係佢嘅朋友同期嘅作品，甚至乎有一啲近代啲係講緊20世紀一啲受佢影響嘅畫家嘅作品，同埋有一啲裝置嘅藝術喺另一個場館嗰度展出。好似呢一幅喺一個農地上嘅女人個眼神，我覺得非常之凌厲啊！咁呢啲就係畫一啲教堂嘅風景，咁亦都係別樹一格嘅。本身諗住係拍下呢個場館嘅景，大致上咧係點樣嘅，結果阿穆罕默德頭先嗰個鬍鬚佬咧就嚟禁止我，佢話影畫就可以，影成個場館咧影到其他人嘅樣就唔得。呢一個咧就係梵高用過嘅一個櫃，專係裝佢啲畫具。咁呢一個就係畫室內嘅光，係一個織緊衫嘅女人，係充分顯示到佢獨有嘅畫風。呢一幅係繪畫於1889年，係佢晚期嘅畫作，叫做 Evening。我哋喺度逗留咗超過2個鐘，咁就離開啦。因為個肚餓咧，亦都係時間要去填一填個肚啦。咁再品嚐下荷蘭市中心入邊有啲乜嘢好食先。咁喺上一集咧都有同大家講過，我哋去咗一間喺路邊有露天茶座嘅餐廳。你見今日咧係閒日嚟嘅，星期2啊，啲車係非常之少嘅。單車嗰啲人都踩得幾快嘅，呢度啲人踩單車好犀利嘅，好多時都係唔需要用手扶住前面個手柄嘅，咁啊可以就咁咧坐喺度，兩隻腳就咁喐嘅啫，喺度踩，隻手可能咧係揸緊電話或者係好輕鬆咁樣就放喺度，係唔需要揸手柄。嗱，右邊呢一間咧就係我哋食 lunch 嘅餐廳，佢係話個老闆話佢係意大利廚師嚟嘅，佢整個 lasagna 非常之出色，係贏咗99.9英國嘅意大利餐廳嘅。咁呢一個 cafe 都好靚嘅，本身都想試，但係佢淨係得 cafe，淨係有得飲嘢嘅啫。嗱，你睇下呢個 lasagna 真係贏咗99.9英國嘅餐廳。喺呢個炸魚薯條亦都好特別，亦都贏咗99% 嘅英國餐廳啦，未去到.9。呢個標誌就係我哋坐豪華郵輪嗰個 cushion，就係佢公司嘅標誌嚟嘅。上邊原來咧有個3個 X 嘅，凡親好多 Amsterdam 嗰啲衫啊或者一啲嘅 souvenir 都有啲3個 X 嘅。當初我都唔知係咩意思啊，我個仔問我，後尾我臨走嗰日先諗起係喎，Amsterdam 最出名有個紅燈區嘅喎，有啲合法妓女啊嗰啲，咁我完全都唔諗起呢樣嘢，亦都唔知喺邊度。咁啊同埋我個仔未成年就唔好帶佢去睇啦。咁啊今次抱歉啦，帶唔到大家去睇。咁遊船河就非常之舒服，當然啦，同 Paris 咧係完全唔同感覺。Paris 咧又因為有好多好出名嘅教堂啊，
咁呢度咧教堂咧就冇咁多咁出名嘅，但係主要係 sell 另外一樣嘢，就係一個荷蘭獨特嘅建築啦、啲屋仔啦，同埋嗰個地方係非常之寧靜同埋乾淨，相對比譬如羅馬啊、Paris 啊，佢呢度係寧靜舒服得多啊。咁同埋啲人係禮貌啲，同埋你會覺得安全啲㗎，唔會擔心話有好多啲吉卜賽人打荷包啊咁樣嘅。我哋嘅晚餐就係呢間 Takumi 日式拉麵，兼且有壽司食嘅餐廳，又係十分之正嘅，好大好熱鬧，氣氛好好，又係贏咗99.9嘅英國嘅日本餐廳，同埋可以俾狗仔入場嘅喎，好抵死嘅喎。好啦，到第3日嘅旅程啦，咁我哋就向呢個 Lemmen 萊姆呢個地區進發，就係去睇下呢一個 Hottentotsborg 嘅花展，沿路睇下丹麥嘅屋。都係好有特色嘅，你見到啲屋頂咧，佢斜嘅屋頂已經係可以包含2層噶啦。Hottentotsborg 呢一個地方佔地唔係好大，我估計大約有4個標準足球場嘅面積咁大，而佢原來係由一班志願人士去維護嘅，咁而佢入場費只需係5.5歐，同埋咧佢入邊咧原來有超過2560種嘅植物，宣傳單張就寫如果唔計鬱金香，都有1100種嘅花卉，但係我今日去睇嘅情況，可能因為好多都未開花，咁你見到好多都仲係得啲嘅綠葉咁樣，咁我估計可能過多3個禮拜至4個禮拜咧，應該好多花都會開嘅。或者係有啲係唔同季節性嘅花卉，咁你見呢一片咧嗱，完全都未開花嘅，咁但係遠少少咧就好多黃色、白色嘅花，咁就開咗啦。咁嗰啲就唔係鬱金香嚟嘅。咁呢度嘅人流唔算太多，同埋好彩咧，朝早係天陰，但當我哋下晝嚟到嘅時候咧，就開始天晴啦。咁亦都有一啲旅行團啦，我見有啲係美國人嘅旅行團嚟呢度睇花㗎。咁人流咧就下晝反而會多少少，佢哋係坐旅遊巴嚟嘅。咁我哋亦都好高興喺度打下卡、影下相，因為個天色咧轉好咗好多。大概下晝4點，我哋繼續我哋嘅旅程南下，去呢一個非常之難讀呢個名，我讀咗10次啊，用 Google Translate 聽咗，叫 Strandveikansi，Strandveikansi 真係好挑楞嘅。第一個字 Strand 就係代表海灘嘅意思。呢一度沿路你見到十分之寧靜啊，但係已經下晝5點幾㗎咯。呢一個 hotel 係我哋今晚係晚餐嘅地方，本身其實都係想租呢一個地方嘅，但係因為佢嘅房間咧係唔包呢個 private 嘅 bathroom，唯一呢度可以抱怨嘅地方就係遊客真係唔多，人氣好少。咁但係如果你係真係識玩水上運動嘅，呢一度亦都係非常之啱玩嘅，譬如你係玩風帆啦，咁譬如呢一啲係空中嘅降落傘啦。我都唔知係咪咁嘅名啊！咁啊，如果你係要再玩啲撩楞啲嘅水上電單車，我完全唔覺喎，可能你要自己帶備啦，或者唔知需唔需要係要攞牌先可以玩嘅。咁但係我就見到空無一人咧，係冇人游水嘅。而呢個海灘嘅質素係十分之高，你見係非常之乾淨，同埋個沙嘅幼細度咧係非常之高㗎。啲沙係好 soft 嘅，絕對比淺水灣、清水灣好，甚至乎比每一個英國嘅海灘都好。hello 各位，嗱呢個咧就係荷蘭，我相信咧係最長嘅海灘啊，甚至乎歐洲應該最長噶。因為我睇佢地圖咧，嗱我冇喺維基百科揾過資料啊，咁但係見佢咧差唔多成個荷蘭半個國土都係見到呢一個海灘嘅，好長嘅。嗱你呢度見到係冇盡頭嘅，另外另一邊咧嗱，呢度亦都係呢邊又有。遠啲好似有盡頭啦，咁呢個叫啊 Belfry 嘅坑啦，咁啊離開 Hampton 好遠嘅，我哋先係搭咗2程車，搭咗 Sprinter， 跟住再轉 Intercity， 就我哋睇咗嗰個花展先嘅 Hottentotsborg， 跟住咧 Hottentotsborg 咧再轉巴士搭 Sprinter， 再轉巴士，跟住行5分鐘到先到啊！呢度好鬼大。
但係好凍啊！你見到啲人喺度玩呢個嗰啲叫乜嘢我都唔識喎，大佬，唔知叫滑浪風帆？唔係喎，你麗山嗰啲滑浪風帆，我呢個佢靠呢一個風力咧，令佢咧海上咁樣去喺度 surfing 咯。咁啊6點幾，而家6點半啊，仲有人嚟啱啱嚟玩嘅。咁我見佢哋啲幾次，頭先有個好勁嘅嗰個女人，哇吹到好出啊！嗰個女人啱啱嚟啫喎，睇住原來要打氣嘅呢啲係要幫個帆泵氣嘅喎。跟住藍色嗰個啊，佢已經去到好出啊，玩到佢好上手喎。本來一心諗住沙灘應該好多着比堅尼嘅靚女，結果嚟到唔單止冇人着比堅尼，仲要包到實一實，連條頸都睇唔到嘅。可能因為荷蘭真係太大風啦，我今日咧着得唔夠衫，喺呢度咧都吹到咧流晒鼻水。而家6點啦，呢個健兒喳喳林 set 起個帆，因為頭先佢嘅女性朋友已經出邊咧玩得非常之開心噶啦，就係藍色嗰個帆。既然冇乜人，不如同大家又睇下沙灘附近嘅好多好靚嘅屋仔啊！查實整個海灘沿路都有呢啲咁靚嘅屋仔，全部油上唔同顏色嘅。喺網上係有公司咧可以訂嘅，咁但係個費用非常之高，我印象中係記得一晚係超過200歐噶。咁我感覺咧完全唔覺得有人喺度出入啊！What is that? See? Oh my god! I so speed 啊 ！Oh my god! 90%佢嘅對白都係 I so 都係 Oh my god！ 哇！呢個係 Dutch rib eyes 啊 ，signature dishes。抵啊抵啊！睇下埋呢個先，頭先入邊呢個係咩嚟嘅喎？綠綠地色嘅，係咩醬嚟㗎？唔係雞嚟嘅喎，係啲蔬菜類嘅應該。你都好特別喎，但係個份量咁少嘅。試下個牛扒先，其實頭先我鋸咗一忽㗎，唔止咁細嚿㗎，鋸咗一忽俾個仔食。哇，幾軟爽 ，medium rare，啱啱好啊，大佬。英國試唔到啲咁正嘅牛扒㗎。Jamie Oliver 啲餐廳就執晒。哇！睇下，喂，荷蘭人真係識煮嘢食㗎，各位。哇，正啊！好耐冇食過咁正牛扒，真係一流，冇得頂啊！99分啊，真係，加1分，加1分點解？就係凡事留一線啊！如果我仔整咧，就100分啦。如果可以喺度住一晚就好咯，呢度好多酒吧啊，好正喎。時間唔夠咯，下次搭凌晨機嚟啊！查實我就唔太中意飲酒嘅，亦都唔係好識欣賞酒，我至多都係飲下 cider 嘅啫。咁我比較喜歡咧一啲靚嘅車啊，不論係電單車定係私家車。喺搭車方面咧，就提下大家，雖然而家大家用 Visa 或者 Mastercard 喺好多嘅公共交通工具都可以就咁拍卡就上車嘅，唔需要特別買啲咩套票。咁但係記得咧，大家就盡量唔好用手機上嗰個 Google Pay 或者 Apple Pay 嘅卡去俾啦，就用翻實體卡。因為我哋咧就係因為我個仔拍卡嘅時候啊，佢 Google Pay 咧唔知點解硬係讀唔到個 Visa 卡，就搞到咧我哋咧拍咗好多次啊，最終都係變咗又要拍多一次實體卡，結果咧佢就誤收咗我哋2次 charge， 到而家咧都 claim 唔翻個退款，就俾多咗成10歐。去到第4日嘅旅程，一朝早天陰陰，我哋去到 Amsterdam 嘅 Centraal Station，Centraal 即係英文嘅 Central， 而我哋咧就要轉一個免費嘅 ferry， 就過對面岸邊，就去一個叫做 This is Holland 嘅地方集合嘅。呢一個 ferry 咧，我哋當初買嗰個1至3日嘅旅遊套票咧，佢又包埋嘅，係 GVB 公司 run 嘅。原來咧，你任何人行埋去咧都係免費嘅，所以嗰個套票咧，大家係唔好嘥錢買啦。一個3日嘅套票啊，使咗成50幾歐啊，咁啊絕對係嘥錢㗎。搭其他巴士公司咧，如果唔係 GVB 咧，又要另外俾錢嘅。
所以基本上大家真係攞張實體嘅 Visa 或者 Mastercard 咧，周圍拍就得㗎啦，就唔好用手機入邊嗰個Google Pay 或者 Apple Pay 嘅卡啦嚇。咁對面岸有好多一啲嘅靚嘅商場博物館啊，同埋好多新起嘅樓啊，沿海岸好多新起嘅樓，質素係非常之高嘅。大家睇翻我上一條片就見到啦。嗱，呢一個好靚嘅喎，呢一個標誌咧上面寫滿好多荷蘭文咧，我翻譯翻咧就係好多啲雀仔嘅名嚟嘅。咁我唔知有咩特別嘅意思啦，但我見到真係好吸引。咁我喺呢度咧食咗風咧，食咗10幾分鐘。咁啊坐呢架好靚嘅 Hop On Hop Off 嘅專用旅遊巴，咁好快就去到呢一個其實就係一個工業嘅好少嘅繆斯人啦。咁但係我哋唔係睇嗰個繆斯人，我哋喺隔離呢一個風車城啦。呢個地方荷蘭名叫做 Schaansers-Hans， 咁係一個叫做風車村啦，係一個十分之歷史悠久嘅地方，係非常之出名嘅名勝嚟嘅。咁喺呢度咧有好多一啲好靚嘅賣紀念品嘅小店，價錢咧比我哋之前喺名店街嗰啲賣紀念品嘅 shop 咧仲要抵，仲要平，仲有啲款式咧係靚嘅喎，不論係一啲磁貼嘅 souvenir 啊，或者係啲衫啊，都係質素好高啊！咁同埋當地有好多唔同國家嚟嘅旅行團啊，有啲我見佢面口就係韓國人啦，咁亦都有啲大陸團啦，咁喺度不斷講普通話啦。嗱，我一聽就聽得出㗎，台灣國語同普通話係唔同嘅。咁喺呢度咧就都唔理啦，咁啊總之大家嚟 enjoy 享受下啦。咁有好多好有特色嘅商店係賣一啲荷蘭嘅芝士嘅，一陣大家都會見到嘅。咁但係因為而家最新咧英國法例咧，好似就已經禁止咗歐盟嘅芝士入境啊。咁好彩我哋買嗰時咧就仲未有呢個禁令。What is it real? It's wood. It is wood. 呢以前啲廣告嚟㗎。Get Holland cars here。好似嗰啲密室逃脫 game 咁喎。哇！呢啲好正啊，買一塊送俾人一流喎。喂，呢個係賣嘅喎。Sheepskin 99 euro 喎，哇！喂，呢啲正啊，買翻嚟做地氈啊，但係要成日 clean 㗎，要成日吸塵。99 euro 真係唔係貴。哇！呢啲黑色嘅 cheese 喎，唔係喎 ，black garlic。哇！啲肯定過100款啊呢度，每日試一隻都搞唔掂。呢個小小好靚。cheese dip 好抵啊，5歐都唔使啊，即係4磅多啲啊，應該可以帶入口㗎，買一個玩下。呢個 travel 係咩啊？唔知中文係咩？Wrestling， 咦？頭先佢哋先想搞嘢喎，有冇俾人打交？
大家唔好睇呢度咁空曠，佢呢度都有3個地方咧係可以坐低俾大家飲下嘢、食下 pancake 嘅。雖然今朝早係天陰陰，但我係見到有啲人喺度影婚紗相，因為呢度嘅景色連埋一啲嘅生態環境，如果陽光好或者攝影師調校技術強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影得好靚嘅。喺呢度仲有4個工作坊示範俾大家睇一啲荷蘭傳統嘅手工藝，例如做荷蘭嘅木屐、做芝士之類嘅，絕對值得大家嚟呢度參觀一個上午。好啦，我哋嚟到 Keukenhof， 我哋上咗黃巴士坐咗1個鐘，終於嚟到呢個我哋最終嘅目的地。其實就係今次旅程嘅最重要嘅節目。你睇下陣容幾墟冚幾鼎盛，呢一個比我哋琴日睇嗰個花展呢，人流超過100倍，我諗都唔止啊！面積亦都係十分之大，大概分為10個區域。呢一個 Keukenhof 係世界上最大嘅花園展覽，佢係由3月尾開始公眾開放，每一個遊客都要買票入場嘅。我哋預先網上買，所以就包埋呢一個旅遊巴。你亦都可以自己揸車或者搭巴士嚟，然後買票入場。咁當然啦，佢就話世上最大嘅花園展覽，因為佢呢個唔係公眾開放嘅，同大家可能喺電影見到或者法國有啲地方成個花海都係薰衣草啊，嗰啲就唔同嘅，因為嗰啲佢唔需要買票噶嘛，你可能只不過係經過見到或者你係得園主同意就可以入去噶啦，咁啊所以係唔同嘅。大家見到呢度咧有7種鬱金香啊。咁你見到佢串法有啲唔同喎，呢個 tulip， 但係我哋平時叫開就咁嘅 tulip， 因為原來咧 tulip 就係英文常用口語嘅名詞，而 tulip 咧就係植物學上嘅專有名詞嚟嘅。而荷蘭話咧 tulip 就叫 tulip， 有少少唔同㗎嚇。查實咧我對花咧係完全唔熟悉嘅，喺門外看。咁因為咧上年去日本睇過櫻花之美，有靚女陪同之下咧。咁啊，變得越嚟越中意睇花。咁啊，當然咧，今次就係冇美女相伴啦，但係身邊都有好多鬼妹，咁啊，當係一齊欣賞啦。咁我哋其實亦都見到好多香港人㗎，排隊嗰時候後邊都有一家香港人。咁我喺呢度食飯咧，因為呢度都有幾間餐廳嘅。咁我哋食飯嘅時候咧，都見到幾台香港人客。咁應該大家都係揸 BNO 過嚟㗎啦，英國過嚟咁近，係咪先？冇理由唔過嚟玩下啦。而公園入邊嘅餐廳啲嘢食亦都質素非常之唔錯，價錢亦都公道喎，唔會話特別貴喎。你見到呢度全部都係設計得非常之美輪美奐，係好適合老少咸宜嚟參觀嘅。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嘅行人路都係十分之平坦，所以如果你就算係坐輪椅嘅話，你都可以喺呢度好自由咁樣四處遊動參觀嘅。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見到呢度嘅花嘅品種9成9以上其實都喺地上種上嚟嘅，而唔係喺樹上邊生長。而呢啲花嘅高度一般都係腰以下嘅，咁所以如果啲靚女嚟到想影下啲人比花嬌啊，擺下啲 pose 嘅話咧，好多時都係烏低身，咁個角度嚟講咧係比較難去就㗎。嗱，咁呢啲花就好啲，嗱佢都有啲櫻花嘅，但係就唔多。而相對喺日本嗰度咧，好多時我哋大家睇嘅櫻花啦，甚至乎係紫藤啊、梅花啊，呢啲都係喺樹上面生長。咁相對影相嚟講咧，即係我意思係影人像配合花嘅話咧，就比較容易啲去就位就鏡頭。呢度大部分嘅地方雖然都係咧戶外嘅，但佢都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溫室，入邊亦都有好多唔同品種嘅花嘅。但我今次影片咧就冇擺到入去，咁大家可以嚟到呢度咧自行發掘一下，佢嗰度咧亦都可以坐喺度啦，可以食住雪糕慢慢欣賞嘅。同埋咧，佢遠少少咧，圍住個公園邊係有河嘅，咁大家可以咧俾錢咧就可以搭船咧係暢遊嘅。咁但係我個人就覺得咧就唔係太值得啦。
因為佢喺外邊咧，其實咧就睇唔到啲咩花嘅，因為你啲花咧全部都其實就唔係種喺外圍噶嘛，咁所以就唔係太值得花呢一個錢。整個荷蘭嘅旅程，我哋走訪咗6個城市、8個地區，俾我感覺普遍都係乾淨整潔，城市規劃好，空氣亦都非常之好喎。因為車好少，好多人係依賴單車代步，所以我非常之喜歡呢個地方，俾我嘅印象非常之好。而好多嘅市民都係好有禮貌，俾我感覺就係民風淳樸。雖然呢度咧食大麻係合法化嘅，但係我相信好多人，因為經咗咁多年政府嘅管制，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喺屋企自己食嘅啫。而感覺上咧係冇咩 anti-social behaviour 嘅。你見啲屋啊、啲街道啊係唔會有啲好即係亂七八糟啊，好似英國嗰啲咧，你見不論咩城市都好，我去咗10個唔同嘅城市啊、得攤啊咁去參觀，好多時你見到啲街道都係鬧鬧搞搞啊。當然英國都有啲靚嘅地方，有啲旺嘅地方係規劃得好嘅。咁但係你點都見到一啲跡象就係好鬧交嘅角落啊，好多一啲 anti-social behaviour 啊，好多人亂掉垃圾啊，咁個感覺係完全唔同嘅。而住屋質素咧，荷蘭整體亦都覺得係比英國好㗎嚇。每一日3餐所食嘅餐廳咧，都覺得質素好高。真係唔係賣廣告，而真係個人感受。因為我只不過隨便喺街度見到一間就衝入去食，但係每一間咧，我覺得嗰個質素咧係我滿意嘅。而呢度俾我即時有個諗法就係，我點樣可以喺度定居呢？即係可惜喺網上揾過呢度嘅住宅物業咧，一般兩房咧比英國都係貴好多㗎，入場門檻高好多，喐下都講緊50-60萬磅。咁唔通真係要喺度結識個荷蘭靚女先搞得掂？咁或者等我每年都嚟睇一次花展啦，咁希望個天賜良緣啦。咁啊，多謝各位睇到呢度啦，咁亦都祝福大家咧，2025年可以去多啲地方去參觀，可以大家分享多啲影片。咁啊，多謝各位，下次再會，拜拜。